910蚊逼死一條命，19歲男仔嘅絕望，應該邊個嚟埋單？910蚊做得咩啊？對於有啲人嚟講，佢只不過係一餐飯錢，但係對於一個19歲嘅男仔嚟講，卻成為咗壓垮佢生命嘅最後一根稻草。喺上海虹橋站，有一個喺河南農村出嚟大城市打工嘅後生仔，同打車司機傾好咗100蚊車費，結果手震撳多咗個零，俾咗1010蚊。個司機即刻就開車走咗。當個男仔發現之後，佢瘋狂咁同個司機發消息，錢俾多咗，求下你退翻俾我，卻得唔到任何回覆。無奈之下，佢選擇咗報警，警方只係俾咗個車牌號佢。整整6日，佢住喺堂弟嘅屋企，工作唔敢揾，亦都唔夠膽同屋企人講。最後飲咗農藥，爬上蘇州嘅荒山，留低咗句：我飲咗農藥，過幾日再話俾阿爸阿媽知。嗰個司機呢，家屬打電話俾佢，就直接掛斷拉黑。法院開庭，佢就直接消失。910蚊對於佢嚟講只係一個橫財，但係對於嗰個男孩全家嚟講，可能係半個月嘅生活費。男仔嘅家庭經濟環境都係非常之拮據嘅，阿爸重病，阿媽打散工，錢冇咗，路就斷咗啦。法律話司機唔算殺人犯，但係良心呢？但凡佢回一句微信退翻呢筆不當得利，但凡平台可以凍結呢筆錢，但凡接警嘅幫手追問多句，悲劇都可能會改寫。但係冇咁多但凡，只有19歲嘅生命換嚟咗一張傳票，家屬淨係想要一個道歉啫。呢個司機卻從來都唔露面。比農藥更加毒嘅係呢個社會嘅冷漠。呢個司機你記住，你賺嘅每一分不義之財，壓垮嘅可能都係一個家庭嘅一生。